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係你看起來好像很好吃，你睇起上嚟好似好好味喎。作者宮西達也。喺好耐好耐好耐之前，喺一個晴空萬里嘅日子裏邊，轟隆隆隆隆隆，轟隆隆隆隆隆，火山轟隆隆咁樣噴火出嚟，大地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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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搖嚟搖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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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甲龍 BB 誕生啦。但係呢，喺個咁廣闊嘅地方，淨係得甲龍 BB 一個孤零零咁，佢覺得好孤單啊，於是咁樣喊咗起嚟。甲龍 BB 一邊喊一邊無精打采咁樣行啊，然後突然之間，小朋友啊，咩嚟㗎？睇起上嚟好似好好食喎。霸王龍就咁樣講啦，口水滴答滴答咁樣喺度流，就嚟要撲向甲龍 BB 嘅時候，甲龍 BB 跳咗上去霸王龍嘅腳，然後就話啦：爸爸！甲龍 BB 呢，緊緊咁樣抱住霸王龍，話啦：我好孤單，我好驚啊！霸王龍呢嚇咗一跳就話啦：吓，你點知道我係你爸爸㗎？跟住呢，甲龍 BB 就話啦：因為你叫咗我個名啊嘛，你知道我個名，咁就梗係我爸爸啦。霸王龍就話啦：名，甲龍 BB 就話啦：你話我睇起上嚟好似好好食啊嘛，咁我個名咪就係好好食咯，係咪？霸王龍聽完之後呢，呆咗一下，我好肚餓啊！好好味呢，講完啦，就大啖大啖咁樣食地下上面嘅草，好好味啊！爸爸，快啲一齊食啦！比雜草鮮肉都係好食好多啊！唔係啊，爸爸未肚餓啊，你快啲食晒佢啦！多謝啊，爸爸，咁我就食多啲啦，我要快啲長大，變到好似爸爸咁啊！霸王龍聽到就話：好似我咁樣啊！霸王龍呢細細聲咁樣喺度諗，而呢個時候，古蘭泰龍眼睛亮晶晶咁樣行咗過嚟，然後就話啦：睇起上嚟好似好好味啊！跟住呢，甲龍 BB 真係好好味啦，佢就話啦：叔叔，你都識我㗎？我梗係識你啦，因為你睇起上嚟好似好好味啊嘛！古蘭泰龍呢一講完就噏一聲，擘大嘅嘴巴撲向好好味喎，然後砰！霸王龍保護住好好味，忍住被咬嘅痛，然後唰一聲，尾巴一揈，好好味啊！完全唔知發生咩事，好專心咁食住啲雜草，然後呢隻古蘭泰龍就俾霸王龍爸爸一揈啊，就揈咗上天啦。食飽咗之後，好好味呢就安靜咁樣瞓覺啦。睇住瞓着咗嘅甲龍 BB， 霸王龍就喺度細細聲咁樣話啦：想變成好似我咁啊！喺嗰一晚，霸王龍心裏面一陣一陣嘅抽痛，比背上面嘅傷仲痛啊！去到第二朝呢，轟隆隆隆隆，轟隆隆隆隆，霸王龍啊被火山嘅爆發聲嚇醒，但係見唔到好好味啊！霸王龍就話啦：呢隻嘢究竟走咗去邊啊？霸王龍呢好急咁樣周圍揾。岩石底、池塘裏邊、森林裏邊、草叢裏邊，跟住呢，佢喺度心諗啦，唔通係俾琴日嘅古蘭泰龍？正當擔心嘅時候，爸爸，霸王龍一睇見到好好味啊，孭住啲紅果子走咗過嚟，好好味就話啦：爸爸，呢個請你食啊，因為你唔中意食草，所以去咗好遠嗰座山嗰度摘咗啲紅果子俾你食啊，係咪好叻啊？然後呢，霸王龍就話啦：你點可以跑去啲咁遠嘅地方㗎？太危險啦！霸王龍好嬲咁樣嗌啊！
然後呢，小甲龍就話啦：對唔住啊，我只係想令爸爸開心啫，對唔住啊。然後呢，霸王龍就話啦：好啦，我知道啦，唔好喊啦你。講完之後就攞咗一粒紅果子，嘟一聲抌咗落去佢個嘴巴裏邊。霸王龍繼續就話啦：好好味啊，多謝你啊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好好味嘅每一個早晨啊，都會為霸王龍去摘紅果子。過咗冇耐之後呢，霸王龍就開始教好好味各種本領啦。今日霸王龍就話啦：好好味，呢個就係鐵頭功。哎呀！好好味呢，一邊睇一邊話：哇，好犀利啊！我要快啲咁樣變到好似爸爸咁犀利啊！霸王龍呢，仲教甲龍 BB 點樣揈尾巴。好好味呢，一邊睇就話啦：哇，好犀利啊！我要快啲好似爸爸咁犀利啊！霸王龍呢，又教甲龍 BB 點樣嗌喎。好好味呢，一邊睇就話啦：哇，好犀利啊！我要快啲好似變到爸爸一樣啦！就係咁樣，日子一日一日咁樣過去。有一晚，霸王龍就話啦：好好味，我已經冇咩可以教你啦。今日我哋就分開啦，後會有期啊！唔好啊，我唔要啊！好好味係咁喺度喊啊！然後佢繼續話啦：我好想變到好似爸爸咁樣啊！我一定要跟住爸爸一齊啊！霸王龍就話啦：好好味，你唔應該好似我咁樣嘅，你永遠都唔可以同我一樣嘅。甲龍 BB 就話啦：唔要啊，我絕對唔要啊！好啦，我知道啦。咁我哋比賽睇下邊個可以跑到去嗰座山度呢？如果你贏嘅話，我就永遠陪住你。甲龍 BB 就話啦：好，我唔會輸嘅。好好味呢，抹咗一抹眼淚，就開始向前跑。佢出盡全力啊，向住嗰一座山，好快咁樣跑。然後呢，佢心裏邊就諗啦：我要同爸爸永遠喺埋一齊啊！好好味呢，頭也不回咁樣跑到去嗰一座山嗰度。當甲龍 BB 好好味跑到去嗰一座山嘅時候，咦？佢見到啲咩啊？佢見到其他嘅甲龍啊，而呢個時候霸王龍亦都擰轉頭，慢慢咁樣離開啦。霸王龍細聲咁樣講：再見啦，好好味。然後呢，又食咗一粒紅果子。而今日嘅故事就去到呢度啦。小朋友啊，究竟點解霸王龍要同小甲龍比賽，但係跑嘅時候佢又擰轉身走咗嘅？呢一個問題就交俾你諗下啦。多謝收睇鯊魚先生講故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